大家好，今係2021年嘅10月嘅25號，聖誕節。琴日咧都係冇雪嘅喎，今日咧就落咗成日嘅雪啦。我而家企咗喺個中央公園裏邊咧，今日咧就可以享受呢個白色聖誕啦。其實溫哥華好耐都未曾有呢個白色聖誕啦，咁但係琴晚落咗雪之後咧，你睇全部呢個白色世界相當之靚咧。咁帶大家睇呢個中央公園嗰個雪景係究竟幾靚咧？一齊跟我睇下啦 ，Let's go！